喺加州一個名為 Santa Lucia 嘅山脈，登山人士成日都會見到有幾個黑影企喺遙遠嘅山峰。呢啲黑影絕對唔係普通嘅人類，當地嘅居民叫佢哋做黑暗嘅監視者 Dark Watcher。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 Professor Papa。Santa Lucia 係坐落喺美國加州西部海岸一片長達160公里嘅山脈，係當地著名嘅登山同旅遊景點。挑戰 Santa Lucia 嘅登山人士都知道，如果行下山突然 feel 到莫名其妙嘅恐懼，或者係有俾人望住嘅感覺，咁即係代表你已經進入咗 Dark Watcher 嘅監視範圍。Dark Watcher 通常係喺清晨時分出現喺人類冇辦法輕易去到嘅位置，例如係懸崖邊或者係山頂。佢哋就好似一個個黑色嘅剪影，企喺危險嘅地方監視住你。根據目擊者嘅描述， Dark Watcher 嘅身高係去到3米以上，佢哋有好闊嘅膊頭同埋背部係拱起㗎。喺通常嘅情況，佢哋會戴住頂扁帽同埋揸住支行山竹。有啲大膽嘅探險家見到佢哋，會嘗試行近睇下佢哋嘅真身。但係每當 Dark Watcher 見到有人接近，或者係拎攝影器材出嚟，就會立即消失，無影無蹤。關於 Dark Watcher 嘅傳說最少已經有成千年嘅歷史，最早嘅記錄係嚟自當地嘅印第安原居民口頭相傳嘅故事。18世紀後期，西班牙人征服加州之後，關於 Dark Watcher 嘅目擊次數更加達到巔峰，甚至係有唔識死嘅士兵拎起火槍向佢哋開火，但係當然佢哋最後冇擊中任何目標。居住喺當地嘅諾貝爾文學獎得主約翰斯坦貝克，亦都喺佢嘅作品入邊咁樣描述 Dark Watcher。當你登上咗高山，如果你見到有任何黑色嘅人監視住你，千祈唔好行近佢哋，亦都唔好同佢哋講嘢。咁到底 Dark Watcher 嘅真身係乜嘢嚟嘅呢？其中一個解釋就話佢哋係遠古時期已經喺嗰度定居嘅外星生物。話說當地嘅印第安原居民一路都相信有一個神秘種族會喺清晨時分出現喺山區地帶，而佢哋仲會帶嚟衰運同埋疾病。最值得留意嘅係呢個種族係可以改變自己嘅外觀，幻化成人類或者係其他動物。根據記載，有唔少外星種族都有相似嘅能力，所以學者就推斷 Dark Watcher 係同外星人有好大關聯。另一個解釋認為，風聲同埋地殼變動產生嘅次聲波會因為山脈嘅地形被放大。科學證明呢啲次聲波係可以影響到人類嘅視覺，加上登山產生嘅疲勞同身處山中嘅孤獨感，都會令人產生迷失方向同俾人監視住嘅感覺。種種因素都有機會令登山人士出現急性嘅精神錯亂，甚至係產生集體幻覺。但係我認為最有可能嘅解釋係名為布羅肯奇景嘅光學現象。喺清晨時分，山脈嘅範圍出現晨霧，兼且係太陽啱啱升起嘅時候，陽光呈接近水平嘅角度照射到登山人士，並且係將佢哋嘅影投射喺啲霧上邊。呢個亦都係唯一可以解釋到點解 Dark Watcher 只會喺清晨出現嘅原因。大家又覺得 Dark Watcher 嘅真正身份係乜嘢嚟呢？歡迎留言講出你哋嘅睇法。嚟緊我係會整更多嘅影片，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嘅頻道或者上 Facebook 俾個 like 啦。